今次咧講八福，咁就講到第五福咯噃。咁咧就其實第五福係一個轉捩點嚟嘅嚇。咁咧就我再提一提啊，因為咧我係知道成個結構嘅，咁我開始講嗰時就冇講得詳細，因為等你慢慢一步一步明白咁我提過咧，其實即係八福咧，其實佢係好似個結婚蛋糕咁噶啦佢第一層咧就係虛心嘅人第二層咧就係哀慟嘅人第三咧就係温柔嘅人，第四咧就係飢渴慕義嘅人。咁咧呢四個層次嘅咧都係有少少係要人去幫佢嘅要人去幫佢嘅。咁但係到第五個福咧就開始積極啦佢叫咩咧？佢就話憐恤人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蒙憐恤。係啦，咁你要發現咧嗰個稱咧就開始貼咗個 balance 啦，即係向咗另外一邊咯喎之前嗰四個咧都好似係需要人去幫助咁樣嘅，但係到第五就已經唔係啦。第五就調翻轉頭，我哋已經去幫助人噶咯喎咁所以咧呢班進入神國嘅人咧，就從一個低位慢慢提升到咧，就係除咗唔需要人幫，反而去幫翻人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嘅層次。同埋我哋嘅人生嘅長進咯，我亦都咁講咁就我時時咧有個問題咧，就問下大家個有陣時會覺得就究竟係你俾人幫係有福啲啊，定係你幫人有福啲啦？咁就似乎俾人幫係好似好啲係嘛？咁其實唔係嘅喎因為咧你能夠幫人咧，就代表你有能力，你先會幫到人噶嘛咁如果你覺得自己冇能力，你就時時都覺得要人幫你嘅咁所以咧就喺呢個憐恤嘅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蒙憐恤。咁呢個初頭係由一個要需要人幫嘅人咧，就變成一個會去幫人嘅人。哇！咁你可以可想而知呢個神國嘅力量原來會將人嗰個質素提升到去另外一個層次，係啦咁樣。憐恤嘅人，其實憐恤係咩意思咧？咁喺英文咧嗰個 terms 叫做 merciful。其實大家都好似憐憫人究竟係乜嘢意思咧？咁咧有一個詞彙咁其實會令大家明啲容易啲明白嘅叫做同理心merciful 嘅人咧，或者係憐憫人嘅人咧，有一個好重要嘅能力嘅。呢個能力咧好奇怪嘅喎，唔係太多人會用嘅喎就係咩咧？叫同理心。同理心咧呢個能力咧，其實係唔容易㗎。你要將自己嘅觀點要從第二個人嘅角度去睇，你先知道體會到咧對方嘅人嘅心情嘅喎。即係時時嗰啲夫婦嘅陪談裏邊咧時時都會講噶啦丈夫同太太嗰個性格好唔一樣嘅咁咧就女性就比較內含啲啦咁就男人咧就比較剛強啲、外向型啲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呢兩種人嘅溝通咧時時都出現問題嘅有人用蝴蝶同水牛嚟代表呢兩種生物嘅究竟呢兩種生物點樣可以溝通嘅咧一個就講咗天上邊，一個講咗地下邊咁就一個講心，一個講個腦筋咁就即係上帝將一男一女變黐埋咧呢個功課就真係難得因為隻水牛就要學點樣同嗰隻飛來飛去嘅蝴蝶你唔知佢老婆時諗乜嘢㗎咁就蝴蝶咧時就諗下呢個大水牛咁樣講極都唔明嘅咧咁樣咁咧其實就要呢兩個人咧學識溝通咯點樣去喺另外一個同自己唔相似嘅人你要明白對方嘅感受哇！呢個係一個憐恤嘅人咧係必備
備嘅條件啊。如果你冇咗呢個條件咧，你係冇辦法體會點解對方會有咁嘅睇法㗎噃。嗱，呢種能力就其實當然即係唔係話好罕見，但係你細心諗一層嘅話咧，呢個其實係一個對自我了解嘅一個好重要嘅過程啊！嚇，呢個叫同理心啊！你能夠體察到對方嘅心情，你先至可以去安慰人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你能夠去憐恤人嘅話咧，你啊絕對唔係一個唔用心啊，亦都唔係唔用腦筋嘅人啊。所以咧，你兩樣都用啊，又有腦筋又有個心啊，咁你先至會憐恤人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佢話憐恤嘅人有福了，因為咧呢啲人都會被憐恤嘅喎。好啦，咁咧就俾個見證大家啦嚇。咁咧嗱，呢個見證就唔係我度嚟嘅喎嚇。咁我睇到一個節目啊，喺 YouTube 上邊嘅嚇，呢個叫做 Caught in Providence 呢個係一個城市啦。好似係州嚟添啊！我唔記得咗，唔好意思嚇。佢好似 Providence 好似係州嚟嘅，不過 at least 一定係個城市名嚟㗎啦。咁咧就佢喺東岸嘅啊，佢好近 Boston 嘅嚇。咁咧就呢個係一個 traffic court 嘅節目嚟嘅啊。咁咧就好多人上去就違例泊車啊，或者係衝紅燈啊嚇。咁咧就去到呢個 judge 嘅面前啊。呢個 judge 咧就叫做 Frank Caprio 啊。咁咧呢個 judge 咧就好仁慈，好仁慈嘅啊，好奇怪嘅喎嚇。佢時時都放過嗰啲人嘅喎嚇。咁咧就啲人上到去咧就講佢哋個情況啦嚇。譬如話有啲咧就係失業嘅，咁就唔知因為要去唔知幫咩人，咁就違例泊車，咁啊俾人即係食牛肉乾啦，罰告票，咁就上去庭就見到呢個 judge 佢解釋下，好奇怪嘅喎。呢個 judge 咁當然啦，我唔知係佢淨係錄咗佢放過嗰啲人嗰啲片啦，定係佢罰人嗰啲片佢有冇放埋上去，我就唔係太過記得。不過都有嘅，佢有即係譬如話都係罰佢60蚊啊、80蚊啊，有時就睇下嚴重啲有100-200蚊都有嘅咁樣。咁但係呢個 judge 咧會同嗰啲人傾嘅喎啊。咁有時咧，如果你帶埋啲細路哥上去咧，咁佢有時會叫個細路哥上去佢嗰個即係拎住嗰個錘仔嗰個位置嗰度咧，就叫問下個細路，你覺得你爹哋咁樣做啱唔啱啊？咁樣啊，你覺得佢guilty唔guilty啊？咁樣即係等佢個仔去判佢老豆嘅喎。咁有時啲細路就即係我覺得佢都可能話個老豆唔啱咁啊，大家笑一場。但係通常佢都係揾啲藉口去放過嗰個人嘅喎嚇。咁咧我心諗咁奇怪嘅咯，呢個咁嘅法官即係上親去都差唔多佢都放嘅。一係減價，一係就呢樣嗰樣咁樣究竟呢個法官係有啲咩道理嘅咧嚇？咁嗱我就冇問佢啦嚇。咁我其實即係老實講呢個咧呢個法官真係真係無價寶啊！其實佢真係有即係第一啦，咁佢係絕對係良善啦嚇。咁其實佢主要係即係等即係佢會違例嘅話咧，你罰佢，還是係你鼓勵佢會改變佢更加多咧？其實係饒恕係更加有威力嘅喎咁所以咧好多人都好中意佢嘅喎，亦都係呢個原因咧咁就佢喺感恩節嗰陣時候咧，佢拍咗個片，咁就嗱我一陣間咧我就會將呢個 link 咧就放上網咁大家有機會去睇一睇呢個 video，好有意思嘅。好多人咧睇咗呢個 judge 咧係咁仁慈即係一個好慈父嘅角色咁樣嘅，咁咧就寄錢俾佢，寄錢俾佢。就有啲人寄100200有時係幾廿蚊咁就寄去俾呢個法官嚇。因為咧好多上去俾人罰嗰啲人咧都係即係財政有問題即係拮據好多問題嘅。佢寄啲錢俾個法官，同個法官講就係嗱，你隨意咁樣用就去幫呢啲咁嘅人即係唔需要講條件嘅嚇。咁咧就
嗱嗰個 video 咧就係佢應該係第一次嘅嗰個效果嚟嘅啊。咁咧就真係有個人上咗去庭度邊啊。咁咧呢個人就真係好拮據啊。咁咧就好似要罰佢係200蚊㗎，好犀利㗎嚇。咁啊，即係嗰個地方似乎200蚊對嗰啲人都好犀利啊。因為如果你係冇錢開飯嘅，200蚊都好犀利㗎。咁咧就佢就講就讀咗一封信出嚟，就係一個donor 啊，即係捐錢俾呢個法官嘅人咧，就讀咗一封信，就係講咗又話你即係好有感動啊，你嗰個做法啊，咁咧所以我就好想幫下呢啲人。咁佢就建議咁就喺嗰度嗰個錢嗰度攞出嚟，就幫咗呢個人。哇！睇住嗰個人啊，個樣啊，直頭變色啊！然後咧就個頭都擰歪咗即係喜極而泣咁嘅意思啦，即係好受感動啊嗰個人。咁我相信咧，佢呢一種方法咧就唔去罰人，反而去幫人呢種咁嘅法官咧，簡直係即係只有天上先有啦。咁咧就因為呢個法官咧好有同理心，因為佢自己都係一個貧窮嘅屋企出身尤其是佢媽咪咧就對呢個法官咧係特別即係有好大嘅影響。咁咧呢個法官就係用咗佢阿媽嘅名義就開咗一個叫fund即係一個即係點啊基金咁嘅意思啦嚇。咁等啲人咧就用佢阿媽嘅名義咧就捐錢落去。咁到呢個法官遇見一啲需要有幫助嘅人咧雖然佢犯咗法違例泊車又好，衝紅燈又好，但係呢個法官一方面佢要主持公正啦，另一方面佢亦都可以喺佢嘅人情方面都可以着手呢個法官係絕對有同理心咁所以咧就即係用翻聖經呢句説話咧，真係代表呢個有福嘅人即係我意思係話，除咗呢個法官係有福嘅人，仲係俾佢罰嗰啲人都係有福嘅。呢句説話咧就係話憐恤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蒙憐恤。咁所以咧就願呢個即係普世都大家所有人都能夠去到呢個層次，可以去憐恤其他人因為咧你哋必蒙憐恤咁咧，再下一次咧，下一個 level 更加厲害添，更加厲害咁希望下次再見。好，下次再見，拜拜。